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日呢，就係想搞一個交換禮物嘅活動啦，咁都算係迷你嘅交換禮物活動㗎啦。咁因為我就淨係批咗兩份啦，咁因為今次都係第一次去即係拍呢啲片啦，咁所以就唔知受唔受歡迎啦。咁所以咁就費事一冇人買，唔係冇人買，冇人交換，咁就再拆翻啦。咁就淨係批住呢兩份嘅啫。咁我就都介紹下啦。咁我都係快咁介紹㗎啦，係啦。咁呢，首先就有 sticker。要等佢對焦好麻煩咯，係。咁之後呢，後面都有嘅，有兩張啦。咁呢啲 sticker 買翻嚟都幾貴嘅，係。咁跟住好快咁介紹下啦。咁有八達通貼啦、簿、label、膠紙、卡紙、memo 紙、lace 貼紙啦、鹽珍珠、ring，跟住呢粒嘅大 deco 啦。咁佢係深紫色嘅，咁但係而家有色差啦，係啦。咁就有一粒嘅中 deco，咁就係呢個白色玫瑰花啦。咁有粒細 deco 喺度㗎啦。咁跟住就有呢個扭蛋嘅 chopper 啦，咁我都幾中意佢嘅。咁佢有 license 同埋有電話繩啦，唔係彈性嘅。咁就係呢一隻款。咁我有張扭蛋紙嘅，咁我喺馬鞍山嗰度扭㗎啦，咁係要16蚊嘅。唔信大家都可以自己去睇下。係啦，咁我就扭到呢一隻。咁我到時如果你想要嘅話，都會俾翻張紙你嘅。跟住就手繩啦，我講咗未呢？仲有一個呢個叫咩黏土用到嘅透明嘅四方碟啦。咁呢啲碟買翻嚟都幾貴啦，要5蚊嘅。點解狂講價錢呢？算啦，冇嘢啦。咁跟住呢，就有第二份啦。係，咁呢兩份都係隨機俾嘅，即係你淨係同我講話交換就 OK 㗎啦。咁我會是但一份抽俾你啦。咁我就會即係可能即係是但啦，抽籤啦，係啦。咁呢就有 sticker 啦。咁呢隻就唔同款嘅，我覺得呢隻係仲靚啲嘅咯。咁有書籤啦、電話繩咯喺度話，係啦，筆，咁卡紙，呢個扭蛋方吉，咁又係扭蛋方吉又係扭蛋嘅，係啦。咁就係16蚊嘅都係，咁又喺馬鞍山扭嘅。有張扭蛋紙啦，咁有閃粉、膠紙啦，幾粒 deco，呢個牛角包啦，有 license 有電話繩、木夾。Rilakkuma 八達通貼喺後面嘅，埋牆坐喺深處啦，喺個 bring 後面。咁仲有一個 squishy 賓嘅，咁就係呢個好迷你嘅賓啦。咁佢原先係冇電話繩嘅，咁但係我就配咗一個彈性電話繩俾佢啦，係彈性嘅。咁因為即係其實佢原先冇，咁我就每日就咁俾大家嘛，係咪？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掛起嚟啦，咁所以我就即係咁啱有彈性電話繩啦。咁其實彈性電話繩係難扣啲嘅咯，咁因為佢就唔係好似呢一啲龍蝦扣嗰啲，咁就咁箍落去啦，要揾個鉗撬開佢先至可以整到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呢 pair 就第二 pair 啦。咁就係呢兩 pair，我都唔知我自己想講咩。係啦，咁有意就留翻 WhatsApp 同埋 Line 啦。咁你係冇得揀嘅，除非真係好熟嗰啲啦。咁因為即係之前有啲客都買咗我幾多嘢嘅，咁嗰啲就可以揀啦。如果佢哋想要嘅話，咁希望大家會同我交換翻啦。拜拜。